喺網前得啦，唔使碌過嚟啦，喺嗰邊執好過。我快啲飲啖水，跟住再練埋個開波。好，我起碼有時間可以打翻2個 game 都好。好啊。哎呀，飲水先。啊，喺度練啊，好啊。好。嗱，呢隻板個開波咧有一樣嘢嘅，打嚟呢度。哦，有唔同嚟㗎。啊，打嚟呢個位，咁咧會係好 control 一啲嘅。會係咩話？好 control 一啲嘅。你覺得啲聲咧清脆啲咯？啊，呢度中呢度，拆少少，OK， 拆少少西落去 ，OK， 到你。哇，輕好輕啊！呢支板。得啦。得啦，唔使理佢嘅。放鬆啲，開晒個人，冚佢落去。嗱，你睇下佢，係放鬆啲唔得，都係 grip 都係唔啱。你睇下嗱，你試下自己開波之前咧，係倒入嚟呢度，係啊，倒入嚟呢度。哇，咁開啊！慢慢嚟啦，喂咯，嚟啦，係啊，你順我啦，喺呢度，慢慢拆個波，少拆西，攞下個 control，OK， 再嚟個，去 ，OK， 好啦，見到啦，冚唪唥落網係咪？係。嚇，因為咧唔習慣個 grip 方面，你自己拋翻個少少右邊喺呢度去咧就得㗎啦。拋翻個多少少右邊。好。好啦，而家你歪晒啦，係 ，OK， 你睇下，跑過嚟，你自己每次，好，慢啲，你開波嘅過程裏邊咧，當你去嘅時候，
你已經係諗咗 visualize 咗喺腦海裏邊。第二咧就係當你打嘅時候咧，你唔好中波咁急先得。你中波之後，俾啲時間自己個板頭咧係碌到過去先得噶嘛，碌過去噶嘛。你咁心急，係啦。好啦，你睇下。又係走一位。我上次話同你試過隻手腕咧放鬆出嚟噶嘛，係咪？慢慢嚟，你要攞好呢個嘅感覺先得㗎。去啦，呢個最正嘅，做咩唔開？去啦，係咪？慢慢擦少少西落去先，你咁先至開嗰個波咧，唔會塞啊嘛。慢慢嚟先，轉好個 grip，轉 grip。去啊，係。嗱，小心啲啊，拋右啲啊。OK。嚟啊 ，grip。OK，係嘛？係咪易 spin 啲啊？啲習慣咗咁啊，所以要改一改。好，分埋呢兩個。肌肉記憶。OK 喎呢個。係啊，係嘛？肌肉記憶。少少，咁咪 OK 啦。好，開波。好，執晒啲波去先，我攞條波嚟。推去白。你吸晒啲波嘅？會俾你啊？你吸啊，我攞，唔係啊，你攞埋呢度個籃去吸。呢個唔開。哇！好得啦，撳低你喺度。好，你過嗰邊開。好，計分㗎啦。好啊。Send serve。哎呀，係咪？你睇下你個 grip。out。Send serve。out。哎呀，波未開我真係慘啊！